Hello， 大家好啊！咁今日咧，我哋好高兴邀请咗我哋金融系两位师兄翻嚟分享。咁事不宜迟啦，我哋即刻开始我哋今日嘅问题啦。咁啦，我想问一下，当时点解你哋会拣我哋金融系呢一科咧？点解会拣金融系呢一科咧？其实最主要嗰阵时候，我本身个 associate degree 咧，其实有读 accounting and finance 嘅。咁但係當中嗰陣時咧，就有兩科 econ， 一科係 microeconomics， 即係微觀經濟啊。另外一科就 macroeconomics。咁我啲讀完之後就覺得，咦，我 econ 呢科都正喎、即係嗰陣時真係純粹為興趣而揀 econ 呢個 department。因為嗰陣時其實都有諗過啊，會唔會讀account 會計好啲咧？因為通常起碼我嗰個年代啲人覺得 account 係好啲先啦。即係而家大家睇片嗰個年代 ，account 就～你自己判斷啦，係啦。咁嗰陣時，所以就為咗興趣咁想讀多啲 econ， 咁就揀咗 econ and finance。明白。咁你因為咧？我就喺中四開始咧，其實就接觸呢個經濟學噶啦。咁啊，中四、中五啦，跟住兩年預科啦，咁啊讀咗四年嘅經濟學之後，發覺經濟學原來係好好玩嘅，可以我。純粹中意經濟學就係因為佢好玩咯，可以解釋到好多好有趣嘅現象咯。跟住所以我就係覺得喺大學嘅嗰度，我諗我都係我真係中意揀一啲科目都係自己嘅興趣行先嘅啦，都係都冇乜講到話啲咩前途啊嗰啲嘢嘅啦，因為大家都唔知道究竟啊四年之後我畢咗業之後個世界變成點啊學。咁所以就係揀科嘅時候就揀咗以興趣行先，所以我就揀翻呢一個。Economics and finance。明白。咁即係兩位師兄同事都係覺得興趣為主，所以先揀咗呢一個金融系科目嘅。其實都係貪玩嘅呢個。明白嘅。咁我想問一下呢一科最吸引你哋兩個嘅其中一個特別之處喺邊度咧？最吸引啊！其中一個頭先阿 Kenrick 都講咗啦。經濟學最特別的地方就是其實很多東西它都解釋到的，是譬如就這樣說，其實我們每一天做的所有決定，其實在 Econ 來說，其實它都是一個衡量緊 cost 和 benefit， 就是你拿到什麼和你要付出什麼那個代價的衡量來你做一個決定而已。其實這件事就你放下去很多東西都很好玩的，係啊，咁呢個係其中一個我覺得最有趣嘅地方咯。我覺得 econ and finance 最吸引我嘅地方就係佢係俾咗一個 system 你去訓練你嘅邏輯思維啦，係啊。咁啊，你有呢一個叫做有系統嘅邏輯思維嘅時候，當你做一啲 problem solving 嘅時候，咁你會發覺係。當然不是樣樣的問題都可以解決到啦，但是即係處理問題的時候會係比較叫做有效率少少咯，係叫做。明白。咁啱啱兩位師兄都有講到話呢一科為你哋嘅人生帶嚟咗少少轉變啦，亦都令到你哋嘅邏輯思考嘅能力高咗啦。咁我想問下呢一科咧，最令到你最大即係帶嚟最大嘅改變係啲乜嘢？你讀完呢一科之後。最大的改變啊！係啊，我想我讀完呢科最大的改變就是被騙咗入去學術界咯，因為讀完之後，咁我就去咗浸會大學嗰度讀 master， 跟住做咗一年研究助理之後就上咗個不歸路，就係嗰個去終點嘅嘅列車，就上埋去讀 PhD。明白。咁即係呢位師兄，你係覺得？讀完金融系一科，令到你對呢一個學術嘅研究有更加之深入嘅熱情，係咪啊？熱情又談唔上，可唔可以話係熱情咧？有啲呢、這個字又有啲比較特別，又唔可以話唔準確嘅，但係會決定攞即係經濟學作為呢個事業嘅一部分咯，因為始終喺香港我相信好少人。真係個比例比較少，即係你話如果攞金融會比較多嘅，係啊 ，finance 攞 econ 嚟作為你事業嘅目標就相對少啲，我相信。咁呢個改變都幾大，真係幾少啦，係。咁另外一位師兄咧？我啊，我就
我剛才講過啦，我之前揀呢個 Econ and Finance 係因為貪玩。嗯。讀完呢四年之後咧，我最大的改變就係個人變得更加貪玩咯，就係係啦，係更加貪玩地啊，又唔係咁想出嚟做嘢住喎。嗯。結果又係去咗讀呢一個 Econ 嘅 Master。係啦，都喺浸會大學讀咗個 Econ 嘅 Master 嘅，誒、嗯，即係我係你師弟啦，即係係我係你師弟嚟嘅，即係咧讀完第一個 Master 都不特止，仲要走去中文大學讀多第二個嘅 Master，、嗯、就係讀咗一個 Statistics 嘅 Master 啦，啱啱今年畢業，係啦，啱啱今年畢業，咁就嚟緊咧，我諗我條路都係同佢一樣㗎啦，都要去讀 PhD 㗎啦，家陣都喺度諗緊呢一個。PhD thesis 嘅 proposal 咯，不過我嘅出發點都一樣，我純粹都係貪玩，嗯、不過係比以前更加貪玩咁解啫，係啦。明白。不過貪玩得嚟，我都可以運用到經濟學嚟到叫做揾到，即係揾到工啦，揾到食啦，係叫做。好。咁我哋問下一條問題啦。咁我想問下你咧，你覺得你喺人大嗰度讀金融系咧，點樣幫到你哋一銜接其他大學嘅研究？如果講樹人大學 Econ and Finance 個 program，如果講銜接上去，其實最重要，我諗要知道就係，始終喺所謂四年制嘅學士學位咧，其實佢唔係教啲好深嘅嘢，佢反而最重要就係要打好個基礎。而我相信喺樹人呢樣嘢係絕對做到嘅，因為如果講我喺經濟學上面嘅知識攞得最多咧。如果回想翻咁多年，最多一定係喺樹人嗰三年，我喺度三年啊、嗯，最多一定係嗰三年㗎，因為始終係一個比較密集啲嘅環境，我同你喺 graduate school 即係你去讀 master 嘅時候咧，嗰個環境係完全唔同㗎、嗯，因為你一上到去嘅時候咧，其實好多嘢佢哋已經假設你係已經識㗎，即係佢唔會再用時間去講翻，咁變咗其實。樹人呢幾年係重要嘅，而樹人絕對係可以提供到嗰啲即係所謂必要嘅知識，喺嗰個學術嘅道路上面啦，咁樣講。你講咗我想講嘅嘢添，唔緊要，我再補充多少少啦。就喺樹人嘅 E&F 嗰度咧，其實佢哋嘅嗰個 elective course 啊，即係選修科目咧，其實都好多元化嘅。咁、嗯、你要實用嘅有實用性嘅，嗰啲 money and banking。derivative 啊嗰啲啊好實用嘅，嗰啲係for你出嚟揾工用嘅。咁亦都咧有啲好學術性嘅 elective 㗎，例如economic modeling 啊、forecasting 啊，同埋呢個 mathematical economics。咁啊呢三科咧，如果即係如果未來嘅師弟師妹，如果真係想將來想讀 master econ 嘅話，咁呢三科係非常之建議你哋去讀嘅，係啦，因為呢三科基本上就係、是。開始教緊一啲master 最基本要嘅嘢咯。嗯，明白，非常之好啊。係啦，咁就多謝兩位啦。咁今日咧，我哋都呢一個訪問咧，都去到呢一度就差唔多啦。咁就大家記得，如果真係有興趣嘅話咧，就記住報讀我哋金融系啦，成為我哋一份子啊。好啦，咁我哋下集再見啦，拜拜。